年啦，仲有好心啦，各位先生小姐，多謝啊，仲有好心啦，多謝晒咯。哎呀，好痛啊！我爸爸死咗，我阿媽有病埋，我連下呢個乞兒仔啦，就係啦，所以我哋要長命啲，千祈唔好自己仔你做乞兒仔呀，你聽醫生啦。師姐話啦，仲有好心啦，師姐個發財錢。哎呀，佢點得嚟㗎？我隻腳好跛就快得啦，唔講咁多嘢啦，你扯下你啦，咁佢開心點分仔啊！哎呀，我冇受到傷啊，你俾我起身啦，我要翻去打埋場波啊！喐啊，冷靜啲啦！你係咪想跛啊？跛我啲喺球場瞓低啊！瞓低啊！我隻腳冇事咧，我要起身啦，我要翻去打波啊！我要打埋嗰場波啊！你俾我起身啦！係啊！快啲啦，小葫蘆啊！你唔好走得咁快啦，我點追都追唔到你啊！你傻嘅，唔走快啲俾人發現係假嘅點算喎？如果俾人拉上差館嘅，唔俾你媽打死有鬼啦！我會話俾你婆婆同我阿媽聽嘅。走啦！如果俾你媽知道嘅，就冇金剛智神睇噶啦！你幾時買俾我？你幾時買俾我啊？幾時買俾我啊？我份買俾你嘅，唔好嘈啦！嚟，抹塊面啦！哎呀，你識唔識抹噶？知啊，抹到我塊面好痛啊，使你知啦！仲唔少嗰件衫？我同你買玩具啦！啊！快啲啊！行快啲啊！攞埋啲書啊！快啲翻屋企啊！唔好周圍走啦，知唔知啊？哦，記住唔好宣佈啊！得。我翻嚟啦！婆婆，我翻嚟啦！啊，你張伯伯。係啊，小葫蘆，你搞乜鬼嘢啊？開雜貨鋪咩？啊，同你開啦！你知唔知你已經好老噶啦，60歲啦！咁啊點啊？61枝花咋？你想啊？小葫蘆要同我做生日喎，其實有咩心機做啊？連屋都要拆咯。哦，拆咗間舊嘅，起個新嘅，1年之後就有大屋住噶啦。好啦，丁嬸啊，我算正式通知你啦。唔該。誒，你張伯伯食件蛋糕先走咯。唔阻你哋啦，小葫蘆等住同你做生日啊嘛。再見啊！好嘢啊！呢度要起新樓啦！哎呀，你咁開心做乜嘢喎？拆咗之後仲要等1年，仲要另外搵個地方，間鋪唔通真係執咗咩？好啦，唔好講住，等我睇下先吓。武俠小說，仲有蛋糕添啊！哎呀，你想同婆婆做個摩登生日咩？古老一樣有嘅啫，一陣間呢，我煮長壽麵俾你食啊！婆婆係個大鄉里，呢種半中半西嘅生日啦，我都頭一次過咋。咦，小葫蘆啊，你邊度有咁多錢買呢啲嘢？我舊年儲到而家噶啦，做毫子咁儲落去嘅，就係想同你做60歲生日。如果你中意嘅，出年再做啦。你隻大頭蝦，隔2日就冇事啦，咪講埋咁多唔等使嘢啦，盞累到婆婆心掛掛。放心啦，我實記住嘅。丁大嬸，丁大嬸啊！小葫蘆，婆婆啊，唔好睬佢啊！我哋而家煮麵食啊！小葫蘆啊！喂，桃園巴喺度做乜嘢啊？小葫蘆啊，快啲出嚟啊！小葫蘆，你匿埋喺邊啊？出嚟啊！就算你屋企火燭啊，都唔使到桃園巴閉噶，你嗌一聲咪出嚟。我冇閂呢道門，已經算俾面啦。你知唔知啊？小葫蘆做啲咩衰嘢啊？哎呀，小葫蘆同我做生日啦，你冇咁多氣。小葫蘆，出嚟啊！你聾咗咩？將你做過嘅事話俾你婆婆聽，出嚟啊！出嚟啦嘛！點啊？你以為匿埋呢件事就可以算數啦？出嚟啊！將你嘅事話俾婆婆聽。講啊！講俾吳師奶聽，孝順婆婆唔通都怕俾人知啊？佢咁講，
丁大嬸，小葫蘆帶住我阿六仔隨街鬼，又話我死，又話我病啊！喂，小葫蘆，我幾時踩出你條尾啊？你點解咁黑心嚟做我呢個寡婦啊？入去煮麵啦，入去啊！有嘢黐住你對腳啊，仲唔肯？哈！喂，你翻入去就得啦，冇咁容易噶，我係嚟揾你算賬噶。你同啲細路有咩賬好算啊？哼！想揾交藝、揾氣霎嘅，揾我丁大嬸得啦。唔師奶，凡事都講下道理嘅。我有幾句說話想問下六仔，問完之後話得到做得到，將小葫蘆交俾你。嚟，六仔乖啊！話俾婆婆聽，小葫蘆究竟係打你啊，抑或鬧你？你同佢隨街鬼啊？小葫蘆佢冇打我，又冇鬧我，佢點啊？講啦！你唔使驚吓，講俾婆婆聽。小葫蘆話喂完之後咧就買金剛戰神同百獸王俾我噶。哈，咁就啱啦。唔師奶，你聽到晒啦。我哋小葫蘆並未逼你個仔做乜做乜喎。其實咧，佢只係用把口氹掂六仔啫。要怪怪自己，都唔諗下個仔點嘅，唔好貪咁多便宜。我睇你呢次咧，正式係雞仔唔管就管麻鷹，小題大做，是非黑白一概不知。你搞錯晒啦，知唔知啊？喂，丁大嬸，你講嘢問下良心好喎。咩叫做雞仔唔管管麻鷹啊？你哋個小葫蘆帶我六隨街跪喺度咒我死，喺度咒我病，吓唔通咁就算啦？咁你話吓？你究竟想點啊？吓？我六仔係細蚊仔，我個小葫蘆係細蚊仔啊！你係咪想殺咗佢啊？憤氣可以報復啊！吓，我哋小葫蘆啊，隨時恭候，隨便你啊！哎呀，衰仔啊！一日都係你啊，仲唔快啲爛死呢個臭衰仔嚟啊！如果我今日唔趁住有命打你，就算瞓咗棺材，我都唔會放過你嘅。我先打你嘅就係要六仔家俾嘅錢，再打你嘅就翻屋企講大話唔講。呢好嘢，人仔細細啊搞埋咁多招假嘅事，你想打死我啊？走啊！走去邊？我睇你走得開啲嘅。你唔好亂咁打！我聽日返學噶，話咗你返乜學啊？冇啦，你想人哋知道我俾人打咩？我就係想大家知道你俾人打。打死你！冇啊！打死你啊！打死我！打死你！喺屋企打都得，不過你打得科學啲喎，知唔知啊？我理得你咩科學打我？打死你！死你！打死你！我你幾多歲都好，我已經唔同你做生日。我係話今次我錯啦，不過有陣時我都做得啱噶嘛。你淨係記住我做錯嗰啲，你又唔諗下我做啱嗰啲。我睇呢次咁怒氣教訓你啊，都算白費心機啦。如果話你唔懂事，你又唔係是非曲直，你樣樣清楚。點解你偏偏就唔肯老實啲啊？你而家已經係大個女噶啦，唔好話我幾十歲人講嘢囉囉嗦嗦啊！好似你咁做人啊，我就算死咗落黃泉下邊啊，諗起你我都唔會眼閉噶。唔係我中意成日管住你刻薄你，你冇老豆冇老母，好似你咁啊，將來大個咗，如果唔爭爭氣氣做人嘅，人哋就有好多話講噶啦。哎呀，我呢世人你都冇咩大指望咯。只希望上天幫下忙，將來你嫁個好人家，有個好歸宿。哎呀，你睇下你呢份人啊，我諗我都係要含冤而去噶啦。婆婆啊，你唔好亂講啦，你會長命百歲，唔會含冤而去嘅。你唔好難過啦。你睇下你啊，又嚟啦。將來咧，我一定會嫁個好老公，等你開心啲。不過如果嗰個人對你唔好嘅，我實同佢離婚噶。去攞清涼油啦。嗱，準備好啦。婆婆啊，我媽媽係咪真係好靚噶？係咪眼大大
佢細細長頭髮黃蜂腰㗎。你問咗幾千次啦？擺咗喺你門口，早咁走咗去啊？係又點喎？點解你要咁做啊？一隻腳唔等於一條命啊嘛，估唔到你咁蠢。我隻腳比我條命更緊要。好彩你父母喺台南，我真係羨慕佢哋冇機會聽到你啲偉論啦。你且，你唔好好似鬼魂咁纏住我啦！我叫你走啊！我又唔係救生員，救你一次已經夠啦，仲想救第二次咩？如果你有興趣嘅，仲有第三次啊！嘿，算數啦！你以為啊，你自己條命好矜貴啊？你喺呢個世界上存唔存在唔緊要噶，問題就係你唔好嚟關心你嘅人唔安樂。我真係估唔到你會咁蠢嘅。你中意打籃球啊？除咗落場打之外，冇其他辦法咩？果精總咁，丁子走到啦，係咪啊吓？唔係吓你哋啊！尋日我又俾人打，全身上下就呢隻手打唔到啫。哎呀，真係慘情咯！喂，四眼妹啊，聽日我哋兩個夾份買套盔甲送俾佢啊！你兩個仲講風涼話？啊，坐喺嗰邊嗰個係邊個嚟噶？哦，哈！好似係曹浩清喎，佢坐喺度做咩啦？哎呀，你都傻嘅，隻腳傷咗，唔坐喺嗰度，唔通同我哋打波咩？真係慘情啊！一個咁有名嘅女選手喎，唉！唔好再諗咁多嘢啦，除非你想一世都督住支拐杖啦。喂，而家變咗一 pair 啦，一邊食嘢一邊傾偈，幾舒服啊！你睇唔睇到嗰個女仔？邊個啊？肥定瘦，高定矮啊？揸條馬尾嗰個咧？你望住佢哋做咩啫？佢個睺實我啦，你睇唔到咩？犀利喎，遠視眼喎，賴蛇呢眼啫！如果我去陽江做教練嘅話，我第一個要嘅球員就係呢個。佢打得好咩？打得唔好，不過佢係一塊特殊嘅材料嚟。材料？你估賣布咩？
小葫蘆啊，你今日嘅心情好似唔係幾靚咁喎。好嘢喎，識睇阿姐面口啊吓。喂，講出嚟聽下啦。我哋嗰度要拆樓起大廈，我同婆婆一定要喺1個月之內搵個間鋪，嗰間鋪咧又要地點好，又要租平喎。喂，你哋2個翻去同你哋阿媽講，周圍放下聲氣，有啱就通知我啊，好唔好啊？絕對冇問題。小葫蘆啊，我阿媽最熱心噶啦。唉，我阿媽除咗朝頭早叫我起身，夜晚黑煮餐飯之外咧就冇嘢做噶啦，叫佢同你搵屋啊最好不過啦。哇！哎呀，攬愛空心球啊，冇得救啦！你講咩喎？青雞面，你翻屋企叫你阿媽搵屋啊，順便問下佢點解你把聲咁噶？講起說話嚟咧，把聲好似雞仔咁，聽到人啊耳都窒埋啊！我媽咪話，聲音細嘅女仔咧，比嗰啲大聲婆得人中意好多噶。哎呀，唔好嘈啦！喂，你幾時有答覆啊？10歲啦。我阿媽咧錫晒你嘅，佢咧成日都提起你嘅。佢話你又聰明伶俐，又生得清秀，你嘅事啊，佢嗱嗱聲同你做好啦。我聽到好多男生讚你靚啊，佢哋話你係睇見所有女生裏邊最秀色可餐噶喎。哎呀，秀色可餐啊，誇張啲啩？當我係豉椒排骨定係紅燒扣肉啊？排骨係我，紅燒扣肉咧係佢啊。青雞面啊，唔好成日扯埋我嚟講喎，唔怪得我媽從來都唔讚你噶。睇你個盤啊，企埋喺牆邊啊，成把舊掃把、舊地拖咁啊！你係咪嬲我啫？哎呀，真係服咗你啦，自己把口講過咩都唔知嘅咩？唔怕話你聽啊，我最諗唔通嘅咧就係呢份人啊，成個人頭豬腦咁，點可以中學畢業嘅咧？好似扮飯噶，嘈嚟嘈去都唔悶嘅，嬲起上嚟咧賣報紙嫁咗你哋。未成年少女邊個敢要喎？就算買報紙啊，都冇人敢嚟求親啦。或者我阿哥肯捱下義氣嘅。你阿哥啊，飽死啊！我咁大個女都未見過有人咧生咁多暗瘡啊，成個合桃鬚咁。如果俾我見到佢啊，當頭眼都定埋，暈低啊！你暈低啊？我阿哥走咁醜啊！如果走遲步，容乜易俾個肥豬肉砸死噶？喂，青雞面啊，好心你收口啦！你頭先講嘢太過分啦！哎呀，我同佢講下笑啫嘛，我唔係想刺激佢噶。喂，點算好啊，小葫蘆？點算啊？其他嘅條件我都冇咩意見，但係球員嘅組合要我親自挑選，我唔要你而家呢班人，咁我嗰班球員呢？唔關我事，我要嘅係一個新嘅組合，要用我嘅方法嚟訓練。好，你話點就點啦。陽光企業自從有咗球隊開始，從來都未攞過冠軍嘅，能夠好好地咁威翻次，都唔枉費我組織呢個球隊啊！今年就要睇你啦。董事長夫人啊，獅子會主辦嘅前線2晚3點鐘開始啊，你而家夠鐘去？我知道，凡係有意義嘅活動，我都喜歡參加。我呢份人就係有呢份熱心。2個禮拜之內，我會將球隊組織好嘅。哦，好好，好。我約咗你咩？唔係，我中意你煮嘅咖啡啫嘛。詐細。喂，我冇呃你噶。你煮嘅咖啡咧，味道零舍唔同。咖啡起晒價啦，以後自己帶嚟啦。我都估到你會咁講噶啦。嗱，睇下你中意嗰隻牌子啊。有時啊。我就喺尋晚，我同你爹哋咧傾過長途電話。我知道你有錢，唔怕長途電話費貴。傾咗啲乜嘢啊？我爹哋媽咪係咪好掛住我咧？仲使講咩？5個仔之後只得1粒女喎，錫到窿啦。佢哋仲係認為你目前嘅心情咧，出國讀書對你會好啲。我冇心機讀啊，你自己讀到夠咯。唉，其實咧，我唔贊成你留喺籃球界嘅。係以醫生嘅立場啦，抑或青梅竹馬嘅立場啊？兩樣都有啦。我應承咗做陽光隊嘅教練。哎呀，你嘅父母，佢哋仲將希望寄託喺我嘅身上添。可憐啊！打波嘅刺激同榮譽可以喺其他方法得到嘅，所以我就接受咗做陽光隊嘅教練。
我要我教出嚟嘅人幫我去攞我想要嘅嘢。你肯定你咁樣做會得到快樂咩？我自細就係一個識得安排自己嘅人，錯誤嘅選擇唔會發生喺我身上。浩清，我了解你，無論你點樣，我都會盡量支持你嘅。但係你要同我呢個醫生配合，做一個作風溫和嘅教練啊！你以為教練係文人啊？你唔好忘記，你拉傷咗個肌肉，承擔唔起過分激烈嘅運動。你份人啊，一早就諗錯晒噶啦！有咁多科唔選，偏偏係選骨科，連我隻腳傷咗啊，都要俾你好似鬼魂咁纏住啊！認命啦，你注定要嫁俾我嘅。我食飽啦，我仲要上週會堂啊！非法建築啊，點喎？非法建築自己物業，要我交28萬先分到一層，呢條數點計啊？如果激嬲我咧，我唔搬。婆婆啊，油炸鬼變咗圓咯！你好行開啊！惡到死！早晨，早晨。哎呀，幾好嘛，吳師奶，好耐冇見喎，我仲以為你唔睬我添啊！細路仔嘅事，我點會擺喺心度噃？我今日係嚟派禮餅嘅。哎呀，今日恭喜你咯喎！對方咩人啊？定咗好日子未啫？係個生意佬，等大廈起好就結婚噶啦。我走啦，我仲要派埋俾其他街坊嘅。多謝晒下，飲杯豆漿要走啦。多謝啊！用一口啊嘛。以後咧就唔使做小寡婦咯。多嘴，小寡婦係你叫嘅咩？小和佬，我嗰兩個死黨嚟啦，我要返學啦。小和佬，婆婆早晨，早晨。小和佬，返學咯。得啦，婆婆我走啦。嗱，俾你哋㗎。多謝婆婆。哎呀，掛對波喺度。我哋走啦。真係書包入邊啊嘛，你手低嘅咩？我無啦話同你揾到屋啦，你幾時搬啊？我媽媽都話同你揾到屋喎，你幾時搬啊？多謝啦，你哋要我同我婆婆一個人住一間屋咩？你識唔識擺地攤㗎？同我問下賣咩最賺錢咯？小葫蘆啊，擺喺我身上得啦。潘思晴呢兩友好多心事咁啊。有咩心事啊？喂，青雞面啊！你如果講錯一個字咧，我就捏死你啊！你千祈唔好問我，小葫蘆，你自己去問潘思晴，叫佢講俾你聽啦。你當我咩都唔知道啦。潘思晴，快啲講啦，唔該捏死你。聽日同成功大學比賽咯。同城大咩關係啊？佢有一段情啊！咩一段情啊？唔出聲你會死噶？居然靜雞雞識咗個城大嘅男朋友係嘛？快啲講啊！佢點？醒唔醒嘅？電機係嘅，今年畢業，我都唔知佢生成點樣噶，因為我哋都未見過嘅。夢中情人啊！佢寄過張相俾我噶啦，不過我唔敢寄俾佢啊。佢哋係打錯電話識噶，我自己會講啊。佢話覺得我把聲好好聽，好動人喎。佢以為我係個嬌小玲瓏嘅女仔嚟啊。係咁我唔講啦，好啦，我唔出聲啦，你講咧。後尾佢每次嚟台北咧，都會同我通電話，佢成日都約我見面噶，我唔敢去啊，佢以為我怕醜咯。其實，我唔想見佢就真。你唔想俾佢見到你啊？唔可以曝光噶。唔使驚，呢啲係聽日嘅事，我哋仲有時間商量大計噶嘛。正嗰個啊，仲靚仔過佢嘅。係咪嗰個戴眼鏡啊？我都話生得好靚仔喎，佢都唔合格啊。你哋有冇發現嗰個人啫？佢好似冇實喎。你以為咧，淨係望你一個咩？我哋冇份啊！你睇下真我個樣係咪靚過張相啊？係啊，好正啊！喂，係咪呢個啊？你睇下，好似係啊！一陣間咧，嗰個司徒可以見到你啊，我會暈得一陣陣啫。
係請問邊位係潘思晴啊？我係佢啊！潘思晴今日病咗，冇嚟到。係咪㗎？又會咁啱嘅？人生不如意事十之八九啦。唉，唔使灰心，下次仲有機會㗎。啊？嗰個人又出現啦！你有冇睇尋日嘅報紙咩？陽光隊高薪揾佢做教練啦，佢仲準備吸收新嘅球員添啊！新球員啊！陽光隊嘅待遇唔錯噶喎。喂，你唔係想跳槽去陽光隊啊嘛？我就係想咁樣。啊，呢場波咧，我哋一定要打贏噶。一陣間你哋兩個配合我啊。嗯。我叫丁國英，你係城大嘅隊長啊？係啊，我叫譚飛。嚟啊！嗱，喂，等陣我發球，你讓下我啊！啊？哎呀，橫掂係友誼賽啫嘛，幫下我啦，好唔好啊？喂，有冇同我問下邊個係潘思晴啊？哎呀，算數啦，嚟啦，走啦，走啦。你真係要去陽光隊啊？錢啊！香港佢哋個隊長同你一樣，好彈性㗎。如果你真係想入陽光隊嘅，我哋搏命俾波你，等你一個人威晒啊！係啊。記住啊，盡量咧買底線做啊，由左右切入。而家中下，記住要發球有多啲揀。對唔住喎，冇讓球你知我唱嘅喎。呢場即係友誼賽，輸贏唔需要咁認真嘅。係友誼賽啫嘛，你讓下我又唔會蝕底嘅。讓咗又點樣喎？又唔係表示真係打贏嘅，啱唔啱？我嘅目的唔係要贏啊！為咗球隊嘅名譽咧，我更加唔可以讓嘅。你好好咁打，呢啲體育精神嚟嘅。我會想辦法追嘅。你哋兩個都各懷心事，只有我一個咧。唉，嚟咗3個人啦。對唔住啊，我唔能夠讓球啊。呢啲係體育精神啊。你收聲，我費事聽啊。佢偷偷咁望實我喎，係咪睇錯啊？咦，佢真係偷偷咁望實我噶。再請問聲，潘思晴係咪真係冇嚟啊？喂，
喂，你咁講係有抑或冇啦？你煩唔煩噶？冇嚟到啊！哇，輸咗波搵人發脾氣啊！邊個英？哦，連麗麗啊，潘思晴。我叫曹浩清，我係陽光隊嘅教練。我代表陽光隊，請你哋3位加入我哋嘅球隊。我想同你哋傾下。行啦，快啲行啦！喂，等陣啊！喂，咁咪冇可能喎，冇可能㗎。冇可能啊！喺電話度，我覺得佢好溫柔，好嬌小。哇，原來咁肥嘅。你都唔知睇咩嘅，講到佢好似肥妹咁啊！你有冇搞錯啊？佢明明係肥妹嘛，唔通叫我揞住良心咩？你啲肥啊！你話啦，佢肥唔肥啊？好啦，唔好再講啦，睇下人哋喊啦。哎呀，佢的確係個大肥婆嚟噶嘛。換衫啦。優雅脫俗，清純可喜。馬來西亞小姐，墨西哥小姐，新喀里多尼亞小姐，紐西蘭小姐，巴拿馬小姐，豔光流動，國際盛會，亞太小姐迎向21週年。每年都有好多人無辜俾樓上跌落街嘅嘢掟傷或者砸死，重嘅物件固然足以致命，就算係輕嘅嘢，由高空跌落樓嘅衝力，同樣會嚴重傷人，後果係包切上嘅。所以千祈唔好隨手掟嘢出街，同埋要留心唔好跌任何物件落樓下。無論掟嘢抑或跌嘢落街，同樣足以致命。高空墮物足以致命。婆婆啊，你個心肝寶貝翻嚟啦！你個籃球狀元而家出現喺你面前啦！婆婆，家隻妹掟啊，係咁喺度嗌都唔知嗌乜鬼。喂，嚟啊，錫我一啖先咧！又搞乜鬼啊？又諗啲咩新花樣出嚟咧？哎呀，算數啦，你唔錫我，等我錫你一啖啊！啲陳月香。你當我係乜嘢啊？紹興酒，因為花標啊！有件事我要喺你面前威下，想唔想聽啊？哎呀，你會有威水嘢，講嚟聽啊！你聽住啊！今日輕輕鬆鬆咁同城大打咗場籃球，有個人居然要同我簽約啊！簽咩約啊？邊個？咧就係嗰度有新水知嘅球隊咧，所以咧每個月我就有一筆收入。嗱，喺夜晚我就去擺地攤。哦，擺地攤又去做乞兒啊？多事啊！擺地攤都係想賺錢啫嘛，你使乜咁衝動喎？你諗下，要同銀行借20萬，唔想辦法搵錢嘅，等天跌落嚟咩？好啦，我唔衝動，我聽你講，你話啦，擺咩地攤啊？每日放學咧，食完飯我就搵笪人多嘅地方，攞啲衫啊、食物去賣。總之啊，邊樣好賺我就賣邊樣。咁都幾好啊！不過由我嚟擺檔，唔使你拋頭露面。咁好玩嘅嘢，冇我份點得啊？你咧乖乖地讀書打波，將來同婆婆爭氣啊！好啦，我哋一言為定，地檔由我擺，唔關你事。婆婆，一個月6000，唔食唔使，一年一年就72000， 28萬啊！咁，哎呀，我暈啊，仲差好多啊，點算啊？各位同學，呢位係董事長夫人，陽光隊嘅理事長。多謝，你哋好，歡迎各位加入陽光隊。陽光隊一定會成為全市首屈一指嘅勁女嘅。我同你哋請到全市最好嘅教練，如果佢喺個鼻嗰度切個窿沙寫上去啊，成個叉放之下咧，喺全市大賽中，仲肥過我啊！韓中長衫最高嘅榮譽嘅。你企喺佢側跟啊，就更加嬌小玲瓏啦！收聲啊！從今之後，大家就係一家人啦。如果係有咩困難嘅，隨時可以講俾我聽，我會幫你哋嘅。你哋嘅練球時間呢，曹教練會安排噶啦。再見。再見啊！再見。
事長夫人啊，有咩事啊？有啊，對我嚟講好緊要噶。董事長夫人好忙噶，係咩事啊？你叫咩名啊？我姓丁，叫丁國英，你幾歲？18歲。你有咩困難啊？我係個天才球員嚟噶，呢一點曹教練佢親眼睇過嘅，佢可以證實噶。我覺得以我嘅能力咧，一個月應該有8000蚊噶。我諗呢件事你可以去同曹教練傾。我諗同你商量好啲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好似我呢種球員啊，去邊度都好搶手噶。你唔使應承我嘅，最好睇一場我打嘅波，你就會知道噶啦。俾多2000蚊咧，可以當係眼光費啊。哦，咩叫做眼光費？眼光費咧就係識得選材，人才咧好難得噶，梗要大方啲啦。俾多2000蚊咧，對你嚟講啊濕碎啦，對我嚟講咧夠我半個月嘅房租噶啦。丁國英啊，有問題同我傾啊，董事長夫人啊，時間好寶貴嘅。冇問題。你頭先話咩房租啊？你要養家？係啊，我要養我婆婆噶。我婆婆成70歲啦，我唔養佢咁點得啊？你婆婆？咁你父母咧？我係個無父無母嘅姑爺，我係個棄嬰嚟噶，係婆婆佢辛辛苦苦養大我嘅。棄嬰？你婆婆唔係你親婆婆啊？佢比親婆婆仲錫我啊！我由咁細個，佢就一直養到我咁大個啦。我點可以唔孝順佢喎？係咪啊，董事長夫人啊？我已經將我個身世講晒俾你聽啦。我唔係講笑噶，而且我婆婆最近又病咗，打針食藥都要錢噶嘛。你做乜望實我喎？你唔信我啊？我講你聽啊，好多球隊爭住請我噶，我睇下邊邊多錢咧，我就同邊邊簽約。唔係我現實啦，係環境逼人啫。朱經理，係。不忍，我諗佢啊，今晚翻屋企諗諗下就覺得老襯啊，到咗聽日就唔俾8000蚊我啦。我硬係覺得咧，佢睇起嚟唔似嗰啲好商業嘅人嘅啫。我聽人哋話，佢係全世界最中意出風頭嘅人嚟嘅，話埋周身行頭，出錢組呢隊球隊啊，都係為咗出名嘅咋。唔理佢中唔中意出名啊，我覺得佢對小葫蘆特別好嘅。你話佢係咪嗰個以前遺棄你嗰個媽媽？哎呀，你去死啊你！我婆婆話我媽媽生得白白淨淨，超凡脫俗，好似電影明星咁噶。又佢幽怨動人啦，內心充滿矛盾，佢嘅命運咁悲慘，總之係紅顏搏命啦。好啦，就當你媽媽好似女主角咁啦。本來就係咁啊嘛，我幾時呃過你哋喎？就算呃都呃啲唔相唔識嘅人咩？小葫蘆啊，嗰邊嗰個人好似係你阿媽。青雞面，唔講嘢冇人話你啞噶。哎呀，第日咧搵個賊嫁咗你，俾你睇下。係啦，係啦，打死你啊！捉公警嚟噶，睇你啊！唔係手機啊，唔係啊，咁你阿媽究竟係點啊？好啦，下次咧我搵個靚啲啊，咁得啦啩？你個頭啊，隨街亂咁指住個阿話我阿媽，想死咩？唔會嘅，我會睇清楚你指噶嘛。請問丁老太係咪住喺度噶？收到啦，聽朝至嚟啦。我唔係嚟食嘢嘅。你係丁老太啊？你係？我姓張，張益梅啊。你一定係丁老太丁少華啦，係咪啊？你識我嘅咩？我已經事先打探過，知道你姓乜嘢，叫做咩名嘅。如果唔係嘅，我都唔會貿貿然地啦。雖然當初我將個 BB 擺喺你門口，嗰陣個 BB 6個月大，我喺件衫度擺封信，條頸就掛咗個玉葫蘆喺度。丁老太，係佢，係丁國英，佢就係我個女嚟，係唔係啊？丁老太，我要向你謝恩啊！你做咩？起身，快啲起身！
18年嚟，我多得晒你，我多得晒你。哎呀，我就係怕有呢一日。好啦，終於嚟到啦。有咩說話即管講咧？你係咪想帶翻佢走啊？丁老太，你千祈唔好誤會啊！我唔會帶佢走，我亦都唔能夠帶佢走嘅。咩話？你唔帶佢走啊？當初我能夠咁忍心，將自己嘅親生骨肉拋棄，你知道我係幾咁痛苦？我實在係走投無路。你唔使難過，你慢慢講。我出身係一個有地位嘅家庭，婚姻屋企仲有安排好嘅。後來我同一個男同學好，我有咗生計，我同佢私奔，點知個女出咗世之後，佢就走咗啦。哎呀，小葫蘆啊真係可憐啊！點會有啲咁嘅老豆啊？咁冇良心都有嘅。收尾點啊？嗰陣時我生活好困難，屋企人周圍揾我，要我翻去成親。佢哋唔知道我有個 BB， 最後我唯有咁樣做啦。我只係想睇下個女，知道佢嘅生活係點樣，我唔會帶佢走嘅。我先生喺社會好有地位，佢從來都唔知道我有個女嘅。丁老太，我好痛苦嘅，我生佢出嚟唔能夠養佢，就算係見翻佢，都唔能夠認翻佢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唔好難過啦。小葫蘆而家好好，上天注定我哋兩婆孫喺埋一齊啦。咁你哋辛唔辛苦啊？哈哈，我哋都唔知幾好啊！我係話生活上啊，你點會喎？小葫蘆你見過啦，雖然瘦啲，但身體好紮實噶。丁老太，而家就算係我多謝你18年嚟同我養育呢個女，我想多謝下你。唔使啦，我哋過得好好，你放心啦。咁我走啦。小葫蘆好精噶，你千祈唔好露出少少跡象喎。我會。你真係唔想俾佢知道你係佢媽媽？對唔住啊，遲到咗，係唔好意思啊。我接你買馬。咁樣排一流啊嚇，同上次一模一樣啊，係坐翻原位啊嚇。喺上次比賽完之後咧，林志超一直等呢條牌，成日想揾機會道歉噶啦。所以我哋一到台北咧，第一件事就係想得到潘思成嘅諒解嘅。係啊。有關嗰一件事，我哋唔記得咗啦。你哋都唔使帶齊人炸雞嚟道歉噶。嗌佢係佢話你哋有3個人嚟啊嘛。我哋話3個人嚟啫，但係冇叫你哋3個人嚟喎，又唔係打交。真係有打咩？想蝦女仔咩？呢次係咧和平式嘅見面。我首先鄭重宣布啊，首先呢，林志超要特別聲明，嗰日佢所講嘅每一句說話，全無惡意嘅，而且佢最緊要嘅就係，佢一直認為咧，比較豐滿啲嘅女仔，心胸開朗，為人熱情。如果佢揀女朋友咧，優先考慮嘅就係呢一類型。譚飛啊，係嘅，譚飛啊，真係我嘅知己嚟噶吓，佢講嘅一啲都冇錯啊！問心講啊，我係比較欣賞好似潘思晴呢一類型嘅女仔嘅。你哋預先度好嘅台詞，究竟講完未啊？講完啦，差唔多講晒噶啦。乜咁少啫咩？都唔少噶啦。喂，老崔，你係咪索咗啊？
嚟啊，我哋走啦。咁快走？我哋可唔可以食嘢？做乜嘢啊？我哋去買煲煲餐餐，你哋跟嚟做乜嘢喎？睇下。我哋可以幫手噶。嗱，唔係我叫你哋嚟噶，跟住你就要大聲嗌。喂，太仔，你冇事啊嘛？喂喂喂！喂，太仔，你冇咩唔妥啊嘛？我冇乜嘢，你跟住嚟啦，跟住嚟包冇事啊。多行。喂，太仔，你今日做乜嘢啊？食咗興奮劑啊？喂喂，我同你咁耐同學啊，你從來都冇主動同我講過嘢噶。你今日轉咗性啊？帶我同譚飛去賣沙煲罌罉你今日神經失常，抑或食錯藥啊？喂，你又幫下佢啦！你一開句聲啫，我哋就跟住你嚟啦。佢哋三個跟住我哋行喎，佢一直望住我啊！係我走唔走㗎？佢仲要個四眼妹啊！我追瘦嘅，譚飛係追我嘅，你係追肥嘅。咩話？佢而家分豬肉啊？你憑乜分到肥嘅俾我啊？我自細欠佢㗎。我林志超都唔算醜樣啊，高矮肥瘦適中，心地又唔壞 ，IQ 又唔低，為人老實，態度誠懇，憑乜分個肥嘅俾我啊？只不過咁勞氣喎，呢條街嚟㗎。算啦，你打死我都唔要啦！大咗我講你聽下，你唔使害我啊，對唔住，係咁先啦。喂，快叫我上車啦！喂，上車啦！我拉住我，做咩拉住我？就我拉我上車啊！我去啊，你去啊，喂，都先講。有靚貨賣，全世界最上等嘅不鏽鋼，蝦唔穿，啲唔爛，浸水唔生鏽，嚟啦，買就親手啦，唔買就買啦，買啦，小葫蘆，你帶埋成隊人嚟啊！婆婆啊，開張大吉啦嘛！啲男仔咧係上大學嘅，你睇下佢哋幾大件，一陣間咧佢哋幫手一嗌，實好生意嘅。佢係我婆婆啊！歡迎啊！我個小葫蘆咧最中意掹人趁熱鬧嘅啦。其實擺呢個地攤咧都係我哋啲八爺婆打發時間嘅啫。不過你哋嚟玩下都好嘅。我婆婆佢好客氣嘅。過嚟。哎呀，過嚟。嗱，你企喺度啊！嗱，我包啲大地方夠晒闊落㗎啦，我哋7個人，每人就各就各位，睇住啦。有靚貨賣。喂，喂，再嚟。打唔爛，食唔崩，浸水唔生鏽。哎呀，點解你哋企喺度粒聲唔出㗎？嚟啦，跟我學嘢啦，嚟啊！先嚟。有靚貨賣，有靚貨，唔爛嘅靚貨賣，有靚貨賣，打唔爛，打唔崩，靚貨賣。嚟啦！你哋係經過高溫處嘅不鏽鋼煲啊，好細好用啊！聰明嘅家庭主婦啊，係啦，唔係都過嚟睇下。淨係叫聰明嘅家庭主婦嚟啊！嗰啲唔聰明嘅咪唔敢嚟咯。哎呀，有邊個唔認識㗎？都買啊！喂，落力啲啦！我做乜知咁細聲？我哋大聲婆嚟㗎。你唔使解釋啦，大聲啫啦，咁細聲，再係咁我有都唔睬你㗎，傻妹。有靚貨買啊！有靚貨賣，賣正咗。有靚貨賣，靚貨賣。好嘢喎！你真係好大聲喎，你應該唱女高音至啱嘅。排隊嚟㗎！喂，咁鬼早佢走嚟做咩咧？想我哋減肥啊？係啦，頂硬上啊！邊個有我？跟到你上啊！
咁早出嚟嘅？我訓練球員嘅時候，唔希望有人干擾。我啱啱經過，順便嚟睇下啫。球員一入嚟就要求加薪，造成特殊地位，你唔覺得咁樣係破壞規矩咩？跑快啲，仲有9個圈。仲有5個圈。我就嚟冇命啦！大家跑快啲！仲有1個圈。閻羅王投胎啊！閻羅王嘅契女啊！我憎死佢啊！次起碼30個圈，我真係冇命啊！我亦試過喺背後鬧教練，呢啲係必然嘅現象。不過我一踏入球場，我就係個經驗落群嘅好球員。哼，咁算係道理咩？或者係啊。喂，你睇下我哋幾威，踩個咁嘅嘢出馬路啊！喂，太仔，等你眼妹啊！佢應承練完波陪我睇戲啊！喂，太仔呢個傻仔啊，以為咁識女朋友，淨係睇戲就得咯喎！你以為點做啊？仲笑人哋？你咧搬事情同你家好 happy 啦，係咪？唉，由得佢跟已經俾面啦。如果再咁演我，差啲俾佢睺到啊！佢今朝仲警告過我哋，唔准我哋識男朋友啊！係啊，教練話會影響紀律噶喎。我哋班球員咁亂嚟噶，喺呢個範圍之內咧，冇人咁喺度等人嘅。教練嗰對眼好利噶。哇！喺搭住個靚女車尾，成個大情人咁啊吓，好犀利喎！喂，佢以為自己講嘢好叻喎，你應該教下佢咩叫口才啊！譚飛，你就醒啦，小葫蘆當你英雄咁啊！你而家先發現咩？好彩未算太遲，如果唔係啊，我哋拗手瓜都唔定啊！哎，你哋睇下，先生喺度幾啱 key 啊！潘小姐，跟住一陣啊，唱埋你噶啦！肥婆梗係嚟我哋頂啦！啱啱係我唔准識男朋友，我哋真係得衰咯！董事長好，啱啊！佢哋
要去前面搭車，咁我哋3個咧又係要去前面搭車，大家都係識嘅，所以一齊去搭車咯。使唔使我送你哋啊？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多謝你啊，董事長夫人，我哋自己搭巴士得啦，我哋搭慣咗嘅。各位係佢叫譚飛啊。你哋係好朋友嚟啊？球係要練，朋友亦都要識嘅。我自己啊都係過來人嚟啦。我唔會話俾你哋嘅教練聽嘅，玩得開心啲咧。你董事長夫人唔錯喎。係啊，幾好相遇啊！早知係搭個順風車啦，使乜客氣啫？嘆下冷氣都好嘛。不過佢好似淨係對譚飛個有好感啊。我哋董事長夫人喜歡小葫蘆，所以順便喜歡埋譚飛啦。我哋都話啦，董事長夫人好似小葫蘆嘅媽咪啊。咪亂講啊！有車嚟啦！喂，太車踩低車，譚飛你咧？我哋係散下步先啊。好，咁我走啦嚇，快啲！喂，快啲咯！再見啊！再見！再見！如果整翻我哋2個咯。我哋4圍行下。你幾時去服預備兵役啊？快噶啦，有通知咪要去咯。咁快脆啊？係啦。我服兵役嗰陣會唔會寫信俾我噶？睇下我心情好唔好啦。希望收到你嘅信啦。如果冇咧？如果冇話，會好失望，好難過咯。呢啲咪叫做家人奶後啊！乜講啊？咁耐冇見，我出嚟做咩事先？係咪有呢個啊？調翻轉又差唔多，諗住嗰陣出嚟買份保險嘅，而家冇行啦。未必冇行嘅，咁斬俾人有乜賠？星期一晚9點58分，擦鞋先生。心心啊！嗱，呢晚嘅我喺香港咧係亞太小姐專輯啊，嗰啲咩透露下？有亞太小姐菲律賓宣隊嘅天才小姐花啦，佢哋一連串嘅宣傳活動，以及介紹下決賽當晚啲咩嘉賓啊！咁精彩嘅內容，千祈唔可以錯過啦！而家隻腳相當健康，一切都好好。不過千祈要記住，唔好做劇烈運動啊！個性嘅女仔真係心腦筋，佢具備咗好球員嘅條件，但係有時係精歸咗。都好啊，等埋下呢啲嘢。我希望你分享咗一個你要佢留醫，佢偏偏要出院嘅病人，跟住仲講風涼說話。真係要你咁勞氣？我一眼就睇中佢噶啦，佢就係我將來嘅成就。結果我唔將佢訓練成一個傑出嘅球員，我唔會原諒自己。算啦，唔緊張。你呢個病人真係要我掛心死啦！你咁囉嗦啊！我要醫佢啦。喂，我間新屋變舊屋啦，幾時結婚啊？唔知啊。下個月好唔好啊？6月新娘啦。冇可能。點解冇可能？為咗我對球，將其他嘢比佢更重要。好清，我尊重你對籃球嘅狂熱，不過你例如不近人情啦。點做籃球生存？我懷疑我對你有幾重要。你唔係對我發脾氣係嘛？又點啫？我點能夠唔發脾氣啊？真係聽下我嘅感覺啊！你打個籃球同我一齊，你就會攞咗個籃球走噶。車禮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唔該，你將頭先嗰句說話收翻去啊！我使唔使收翻佢啊？我講句句得真嚟喎，所有嘅朋友都認為我哋應該結婚啊！我點能夠同人哋講啊？你個籃球都愛我啊！我係籃球，我係咗一齊，我哋係呢幾年嘅事，兩者之間你自己去比較啦。呢幾年嘅事？咁我仔細識嗰個人唔知去邊啦。好啦，你向個波失望嘅時候咧，個波會安慰你；開心嘅時候會同你分享；受傷嘅時候佢會醫你啊！我費事睬你啊，同你講咗啲乜嘢啊！丁桂英，我要你練習所有手交換運球，唔好單手運球，只係靠本身嘅步伐，習慣成自然。對一出場咧，會影響攻擊嘅方向㗎。再嚟！
運球，單手投籃，對你嚟講係冇咩唔同啊！但係對整隊嘅攻擊隊形有漏洞啦。唔信嘅，你嚟睇下，你一定係右腳切入，好似左腳切入㗎。我唔信呢啲係嚴重嘅問題啦，我一日攞得分啦。但係你會影響整隊嘅隊形喎，去到對方係高手，你就有威脅㗎啦。佢只要掹住你嘅腳步，你就冇咩機會出手㗎啦，命中率好低㗎啦。我信。好，我哋試下，你幫我。哦，就係你啊！久仰大名喎，你哋生得好眉好貌喎，點解會咁調皮㗎？啊，入去啦！教練，你嚟咗啦？坐。冇事，都冇病嘅。我話冇事，聽住啦，你個腿攆到成咁啊，有唔少後果嘅。第一就我爆，只喐佢隻腳；而第二呢，好彩冇事，但係起碼要分3月。咁比賽點啊？比賽？仲講比賽喎？為咗球隊，佢要我投分，為咗你呢個好球員啊，你都搞成咁啊！我聽佢講啫，橫掂比賽仲有2個月，定之你啊！球場就係戰場，你總有一日碰到好似我個球員，不顧一切咁攻擊你嘅弱點，我咁樣做就要訓練你成為一個無懈可擊嘅球員。係你啊！尋日批准你唔坐輪椅，今日要四圍行啊！教練，你見過魚飛？尋日有冇？打飛機啊！飛兩樣，一行萬里。恭喜教練，恭喜教練，腿傷痊愈。哇！多謝教練啊，兩支分量一樣嘅。係啊，咁幾時上嚟飲酒啊？呢層咧就要靠大家幫忙啦，我都冠軍就有機會嘅啦，你揾啲咧。你點可以咁樣增加大家心理負擔？哦，即係承認啦。董事長夫人啊！董事長係家多，你識做啦。喺度有個聚會，你哋咪打算同英國英做生
生日。哎呀，佢係咪神仙啊？我婆婆晏晝先煮壽我食咋，我生日先係做咗啦。而家咧，我哋應該慶祝教練退休前啦，係咪？係啊。都有人，你點會知道噶啦？哦，我喺花裏面睇到嘅。我以為你哋喺度同英國英雄生日，所以邊日嚟蛋糕，攞住攞獎，攞去啊！好好好，你哋揾下。仲有啲應酬，我都係唔陪你哋啦。我先見啦，好啊，我就慢慢行，慢慢行。係喎，仲高啲啊！你講㗎。有啲人咩事啫？你好關心邊個？我係曹發現，我真係瞞唔過你隻眼啦！呢種識覺都有問題啦，係咪咧？佢係我個女嚟，嚇！你明白我嘅身份，我嘅地位，我內心嘅痛苦，因能夠講俾人聽。自從證實係我個女之後，先至變咗冇定，就好似真咁冇得。我生佢又唔能夠認佢，呢種痛苦冇人知。我了解你，你唔好難過啦，冇謂得自己啊。婆婆啊，我未食過咁香燒餅，好鬆化。婆婆，我未食過咁脆嘅油炸鬼喎。婆婆啊，呢間係最有特色嘅豆漿店嚟啊！摩登又衛生添啊！大家嚟啦！婆婆啊，祝你生意興隆，身體健康。仲有啊，就係請神子啦，差唔多啦。你唔好蝕咗夫人啦！我張西就咁好啦。幾人啊？又嚟？上帝話我哋都係罪人。外人啊！我係再外國人嚟添啊！我哋唔係罪人，我哋都係好人啊！歡迎為客光臨，周榮照住，我哋就先店開張，我哋恭喜先。多謝董事長夫人，唔好意思啦，請坐。嚟，豆漿。下個禮拜開始，前次差要舉行啦。由聽日起咧，我就更加甜落我個女啦。呢個名唔係我改噶，唔係我改噶，我可以發誓啊！唔係你改噶。不過我覺得改呢個花名嘅人係個天才嚟噶噃。董事長夫人同你婆婆你就識得噶啦。係啊，我都覺得啊。你食嘢唔好塞實口啊，好似胃入咁啊！我估到啦，佢想掹我婆婆入球隊嘅。知道嘅，請坐多啲。世界上最有錢嘅人啦，冇人叻過婆婆嘅。我哋吹舞啊！冇錯有。我要炸油條啦，第一日喺攞頭長大。你要走啦？係。我都要走啦。再見啦。再見。佢嗰隻肥手，如果佢識老公咧，我20歲整點啊，真係黑人憎啊！唔係冇咗頭髮，仲冇塊面禿。婆婆，婆婆，邊個打我？打我之前洗乾淨一手，你冇下面咁污糟。婆婆，婆啦，你咩意思啊？喂，我嚟，到底不斷打我，我哋都唔瞓你啦，開門啦！
婆婆啊，你講啦，佢做啲咩事啫？佢係你阿媽？你講咩話？佢係我阿媽？係你？係你阿媽？嚇！你冇講錯啊！嗰個人係我阿媽，我係嗰個人生嚟嘅。係咪因為呢個肉佬，所以先叫做小葫蘆㗎？你又唔睇下你自己，係打唔怕鬧唔怕，燒你唔親就窒你唔死，唔係一個佬係乜嘢？婆婆啊，你以前咪話俾我聽，我媽媽清清秀秀，頭髮長長，眼睛大大，好有靈氣嘅。我冇講過話阿媽好有靈氣喎，你要呃啲同學，我有咩辦法？你點都好啦。總之而家嗰個一啲都唔同嘅。算啦，你咁多啦，或者地正秀，你仲要小氣啊，都唔係咁佢個嗬。唔得，佢點解零舍好咧？每次練課之後咧，佢個摸下頭，摸下面，有陣時仲得意啊，咩我好似想喊咁嘅。搞咗咁耐，原來佢就係我媽媽啦。婆婆啊，總之佢係我媽媽，我就每日都黑大頭鬧佢咯。我話你把嘴曳，女仔之家無端白事咁就鬧你擦，你真係落地獄勾你根啊！婆婆啊，其實我而家已經唔係好憎佢。邊個啊？我嗰個肥媽媽咯。婆婆啊，嗱你睇下，我係咪生得又可愛又得意咧？你一定要去啊！咁啊要去啦，佢係我媽媽嘛。婆婆啊，請。我條面翻嚟啊！係啊，小葫蘆啊，要去啊！拜拜。多謝兩位。留點啊！啊。揾邊個啊？你揾邊個啊？揾小姐夫人啊！我平時講都有事啦。你做咩啊？你講咩事？話聲俾我聽，等我等過一聲先啦。喂，你大家連啲禮貌都冇㗎，好似劍雞龍咁切出切入啊！我揾董事長夫人啊！哦，好啦，你企喺度。喐㗎嚇！董事長啊，有個女仔佢想入嚟一次唔啫，我就入嚟啦。你姓有咩？我係陽光嘅球員，我叫丁國英。太太啊，一陣一個女仔要揾你喎。哦。我婆婆話晒我聽啦，我就係葉國興啦。邊個英？你搞錯咗事，你真係搞錯咗啦！係我呢度家有天有喜慶，我個女就住喺學校，我個仔就住喺呢度嘅。俾翻佢啦。我2日比賽就已經開始啦，你唔好練上啦。快啲翻去練球啦嚇！對唔住，咁夫人，咁我搞錯咗，再見。
究竟發生咩事？我周圍揾你啊，急死佢啊！佢真係要我。抹下塊面啦，好似貓咁。婆婆話佢係我媽媽，我要見佢，突然間唔見我，我憎佢，我憎死佢，我連佢都唔會原諒佢。定我認。叫我。由而家開始，我要退出球隊，你唔使勸我。你唔好同我講道理，我唔改變主意嘅。你今日點樣決定？陽光地永遠唔會有我呢個人。呢場傳說比賽你唔參加咯？梗係參加。你知唔知傳遞波嘅輸贏幾乎喺晒手上啊？我梗係知道啦。就係咁，我先唔參加。我要睇住佢哋輸波，而且我仲要走佢哋輸波添，跟住陽光俾捧蛋。小胡佬，呢啲唔係一個球員應有嘅態度嚟。當然唔係球員好啦，但係我恨佢嘅態度。點解咁恨佢？點解我唔恨佢啊？我唔應該恨佢咧？你以為我恨錯咗咩？你知道我係冇爸爸噶啦，係咪？當我出世冇幾耐，我爸爸就離開咗我，帶咗第二個女人走咗。個女人唔係我媽媽嚟，佢唔知咁樣添，嗌埋搭手，都想食件嘢都擺喺度。你直到而家，係我媽媽冇恨過佢，我啊，亦真係戥佢下半世有張孤得難過。你媽媽同我爸爸比起上嚟，邊個錯啊？如果因為咁樣而離開球隊嘅，溫同志點原諒你嘅？包括我在內。你聽唔知啊？原來你爸爸係你嘅事，我恨佢，亦都係我嘅事。我真係原諒人，我人係得啦。你睇唔順眼嘅咪唔好睇咯。你下次邊我好唔好？唔通你要我連你都嬲埋咩？我差啲俾個女人趕出嚟啊！你居然叫我唔好嬲佢，唔好放棄比賽，你聽住啊！我講得出做得到，我11月唔會參加比賽噶啦。呢個世界冇人可以說服我嘅。如果你再勸到我，我真係我真冇恨佢。小胡佬啊，你話婆婆啲衫靚唔靚啊？靚，忙都冇忙，唔忙。今日禮拜，我哋行下街，食飯頭。你話好唔好啊？可唔可以陪下我啊？你睇我啦，睇武俠小說啊，睇得多咧，好嘥神噶。婆婆難得着件咁靚嘅衫，如果唔同我出去行下街，我真係唔忿氣。我真係唔想出啊！陪下婆婆啦。做咩啊？好鹹喐啊！不如坐的士啦。婆婆啊，點解唔做擔心我咧，我唔一定係咁噶。我唔係擔心你成世人都好似死死下咁，咁唔點講我難受啦。我平時咁生猛女仔嘅飛到我扯緊，我心幾難過啊！我實打啲唔笑啦。嘿，激你個頭啊！你飛就打擊啊！冇錯，佢係冇認到你啊！有啲認咗你啊，咁你點喎？你媽未出現啊，我哋咪一樣生活得好好，邊唔好學琴好開念，我要退出添。你知你咁做啊，邊個蝕底啊？係啊，你自己。除非你冇話俾我聽，你中意打球，有成日提住咩籃球狀元咁嚟氹我啦。我一世人啊，真真係一張好嘅人噶啦，俗語又話天之流當係琴，點解啲咁小事啊？又好似世界末日咁啫。你話我都幾難過，你知唔知道啊你？你講啦，呢個婆婆點做啊？嚇！同你出街，氹你睇電影，將大家拍親嚟睇下，我仲將埋條唔啱食花裙氹你開心。我伯爺婆啊，嘅本事又咁多啦，你再窿口窿面咧，我不如跳鹹水海星洲啦。婆婆啊，我喺呢個
咁樣眼添啊！由聽日開始，話知你買水果，睇下乜都好啦。我冇眼屎乾淨嘛，唔睇你，婆婆啊，你點解咁樣鬧我咁啊？我已經夠可憐噶啦，你收聲！我真係想一巴掌拍死你！你呢把口咧，唔好再同我講咩可憐啊，打你啊咁，唔好再俾我聽到咧，我實唔客氣噶。你話啦，哼，有飯食有書讀，有陣時咧着靚衫行街拍拖，可咩鬼臉喎？睇住我做咩？由聽日開始，我唔會再口叫你你啦。你要你為自己啱嘅，我唔會出聲嘅。大方清新直嘅小姐，黑國小姐，好呢個小姐，你小姐，白花小姐，艷風流動。國際因為亞太者影響21週年，小葫蘆啊，乜你咁樣㗎？咁佢哋陽光水又唔係為咗董事長夫人嘅，你何必為佢人退出？搞到而家亂晒大龍，大家都晒心機啦，真係啊！對啲啊，真慘啊！曹教練都唔知點咁啊，佢有把握叫董事長贏呢場比賽㗎嘛，最出力咯。小葫蘆啊，你知唔知道啊？中途違約，球仔可以告你㗎。合同上面寫清楚㗎啦。知點你好嬲，用法行動對付你添喎，都係董事長夫人唔準㗎咋。我哋次次練波啊，董事長夫人都嚟㗎。如果見唔到你咧，佢個動作就打喺個太陽眼嘅，因為佢唔想俾人見到佢慘啊。佢使乜咁傻啫？既然唔肯認我嘅，使乜真係咁喊啊？萬一俾人哋發現我係個私生女嘅，嗰場社會嘅啲事咪冇晒啦。曹教練啊，教練，呢個嘢，我想單隻同你傾下。原來你個官司片咗你，談呢樣戲，講呢樣戲。你知唔知呢件事係幾嚴重？因為我真係唔知你知唔知道，生活喺世界上嘅每一個人都會有一段悲劇，喺不同嘅時間、不同嘅階段，喺不同嘅情況下，你嘅媽咪有悲劇，佢唔能夠自己去分手，頭先有悲劇，佢自細就冇咗爸爸，你婆婆亦都有悲劇，佢喺微信上面一個孤獨寂寞嘅反應過嚟。不過呢啲都會隨住時間成為過去。當悲劇來臨嘅時候，如果將自己埋喺裏邊，可能會影響。你知道啦，我唔打得波，可以改做教練。你知唔知道我係點樣幫我自己由球員變成教練嘅呢段艱險嘅路程？我痛哭過，我喊過，我頹喪過，我仲想殺死我自己。因為我愛籃球多過我添。最後，好彩我自己跳咗出嚟。我唔想死，我要繼續點生活落去，我唔能夠匿埋。真係咁樣。你冇我咁好彩，我時間比你諗唔多，因為聽日就要比賽。本來我希望你能夠知道翻嚟，雖然對籃球嘅狂熱你唔知啊，但係都應該有啲責任感嘅。好意外，你連呢啲都冇。我而家只係講咗一句，請你記住，我哋相負咗1年嘅時間，需要你同陽光隊嘅配合嘅。早就已經講好咗㗎啦，呢個細路應該帶翻外家湊啊嘛。我已經有3個啦，你仲有唔得咩？又有4個又有，我哋快住啫，而且嗰啲係我生嘅，我都唔能夠抌咗佢或者我係孤兒院㗎嘛，唔都係你啊！你能夠咁唔係咁講啊！我哋當初講好點做嘅，應該係點做啊嘛。你個細路我幾得唔要啊？我唔中意啊，婆婆。有人喊啊！你識唔識得喊？喊咩喎？生你出嚟藏手諗到，婆婆又有咩唔好啊？有得俾你食，有得俾你瞓覺。
變豬角嚟㗎。球員都話我眼光獨到，你同唔同意啊？邊個認啊？大家對你一致讚好啊！點解一嚟同陽光隊簽咗日啊？只要陽光隊要我嘅，我唔會離開陽光隊嘅。哎呀，我老公主嚟啦！點解你我老公主啊？你話我啊？哦。我話過我們做籃球狀元㗎啦，冇壓力㗎。係啦，我嘅狀元。行啦，行啦。好啊。